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營圖策劃》，我哋係營圖兄弟，我係 Samuel，我係 Ivan。嗱，Ivan，今日我同你睇嘅呢一個樓盤咧，我靜雞話俾你知，正方南灣首款呢一個屋苑，今日出咗2套啲執漏嘅單位，有幾樓啊 Samuel？依家天寒地凍，叫我出嚟唔漏嘅話，你講粗口，我收你皮啊！啊，嗱，呢個就係24小時嘅恆溫泳池，我哋睇咗個配套先。係咯。邊度入得到咧？嗰邊啊？唔係嗰度費事啦，我哋喺度睇睇算啦。係啦。嗱，咁跟住咧，呢個24小時嘅恆溫泳池咧，已經係全部開業咗㗎啦。係咩？可以游到水。咁包括咧1期嘅業主咧都已經喺度游緊水㗎啦。咁上邊咧就係佢嘅一個1期。嗱，我哋下邊係做咗一個下沉式嘅會所，3800平方，24小時恆溫泳池，以及咧台球室。台球室正喎，可以篤翻2波喎喂！你中意篤㗎？係啊，你篤唔篤到㗎？梗係識可以玩啦。可以試兩手嘅。係咯，都識玩下㗎喎。不過好少玩嘅呢啲。你啲姿勢你都唔得啦。點會唔得啊？好型㗎我啊！有幾型？我睇下，欣賞下。哇！呢個係斯諾克嚟嘅喎。斯諾克啊！哇！咁佢篤都篤唔到。冇，最近嘅呢個中袋，係咪啊？哇！個姿勢好似得得地喎。俾多次機會好嘛？算啦，冇獻醜啦，得笑我啊！呢個桌球室咧就已經係全部開放咗。我哋唔單止有桌球室啦，我哋嘅會所咧仲有書吧，仲有瑜伽室。我哋行一轉呢一個會所先，成個屋苑採用咗新中式嘅嶺南風情園林去設計，以及上方嘅呢一個涼亭咧，亦都係採照咗，即係參考我哋嘅佛山順德清輝園1:1去復刻翻嚟嘅，就而家講緊嘅呢一個涼亭呢一個位。咁佢呢邊咧係我哋嘅一個4點半學堂，係學堂，書法學堂。呢邊可以平時寫下書法啊，後邊嗰度咧可以做成我哋嘅一個瑜伽室。咁啊，而家有呢一個會議，平時呢度可以做翻呢一個會議室咁樣。係啊，可以改做會議室嘅。咁對面咧就會有健身房喺嗰邊行出嚟。係咯，都一樣。唔緊要啦，呢邊啦。好重手喎呢個，成個質地咧完全唔同嘅喎啊！不過咧，佢呢啲地方都幾風大嘅，風涼水冷嘅。係啊，因為佢靠山啊嘛，背靠山。呢度係健身房啊，都 OK 下嘅喎呢度。有力量，有氧。但係設施嚟講咧，就可能唔算多啊。唔算多，真係唔多。華發嘅一個設施咧，會比佢呢一度多好多。係啊。除此之外，佢呢一邊嘅泳池入邊仲有呢一個桑拿房。我平時中意看蒸嘅朋友咧就好啱啦呢度。係咯，你琴晚話去書域喎，有冇去到啊？去咗。去咗咩？偷偷地去啊嘛。真係㗎。啊。1個月去3到4次到啦。哇！今個月去咗1次，上個月去咗2次嘅，上個月少咗啲。前面就係佢售樓部，後期亦都會改造翻會所。咁呢一邊咧就會有翻係一個茶室。係啦。平時接待我哋嘅一啲朋友啊，可以利用呢一個空間去進行呢一個招待。呢個茶室需要預約嘅，就唔係話想入嚟咧就用就用得到嘅。係啦，咁啊整體咧就係咁樣會所嘅配套。咁我哋呢一個屋苑咧就喺珠海市區，非常之近。背靠黑白面將軍山，以及前面就係華發商都，3分鐘就到呢個珠海最大嘅商場，再加埋應該係15分鐘啊，15分鐘都唔使，15分鐘唔使可以翻到去呢個關口，3個字到翻到去人工島關口啦。今日就有2個單位咧，就係拍出嚟嘅。我哋而家就事不宜遲，上去我哋嘅樣板間就係實體樓去睇睇，係啦。OK，你講啦。係啦，咁依家同埋 Samuel 咧就上到嚟我哋15棟嘅頂樓，
亦都係29樓啦。但係呢一棟咧梯戶數會多啲嘅。29樓啊，係啊，就兩梯6火嘅設計，呢兩邊咧就有2部 lift，咁就而家咧就地面大家睇到咧就可能係裝咗啲紙皮啦，咁其實就係防止地板磨損，因為對面兩伙咧就有喺度裝緊修嘅，呢邊裝修，對面就有人入住咗啦。咁我哋今日睇嘅咧就06嘅單位，06單位呢一個單位咧就好神奇嘅，因為成座樓已經賣晒咗㗎啦，佢就得翻2套。咁06嘅呢一個戶型係之前咧個客買咗呢間之後，佢換咗個大平層，換咗個大嘅，咁就會相當於咧留咗呢間出嚟。咁目前嘅價錢嚟講咧，都有啲貴啦，但係相比之前買嘅會平翻好多。咁06戶型咧就入戶空間呢邊係有一個花園仔可以擺移動鞋櫃嘅。係啦，呢啲門鎖都係膠標嚟㗎啦。咁入門咧右手邊就係我哋廚房啦。咁其實呢一種講法咧有好亦有唔好嘅。即係方便翻煮餸咧，即係買嘢翻嚟放入廚房就唔使經過客廳啊，滴得污糟邋遢。但係咧一開門見灶咧，呢啲又係另一種講法嘅，所以呢啲好尷尬。呢啲都小問題，咁佢呢邊可以做翻呢個開放式同埋封閉式嘅，一拉翻個門窗咧就可以隔絕油煙啦。咁就好似攝影師入嚟嘅呢一個位置咧，個門後邊係有個玄關櫃，咁所以我話啱先點解話將個鞋櫃可以擺喺嗰度咧，可以利用翻咧就會好啲咯。關咗門就會有鞋櫃，細就係細咗啲。咁呢一個咧，但係76個方，佢係做翻呢個3房嘅一個空間。咁實用率嚟講咧，亦都係用到極致㗎啦。係啦。嚟翻呢一邊咧就呢個雪櫃位咯。因為啱先廚房係冇擺有雪櫃㗎嘛。所以咧就只能將佢 set 喺呢個位啦。咁餐客廳嘅開間係一樣啦，就地磚牆身呢啲係交樓標準，即建即交收嘅呢啲。最殺食嘅咧就係呢一個景觀㗎啦。咁頂樓咧20樓往上走啦，都可以係睇到呢一個水庫景啦，以及黑白面將軍山嘅山景。呢一個景觀咧喺珠海市區嘅新樓嚟講係比較稀缺㗎啦。係啦。對面係黑白面嘅將軍山，亦都係珠海嘅龍脈山嚟嘅。除咗鳳凰山係龍脈啦，咁黑白面將軍山咧，亦都係下邊咧就會有翻我哋嘅一啲山景同埋呢個登山棧道，係可以俾大家喺食完飯啊落樓下散步嘅。Ivan 嗰個係乜嘢？嗰個藍色嘅咧就係我哋珠海首個嘅室內滑雪場嚟嘅。中意滑雪嘅朋友咧，可以去呢度練下都 OK 嘅。哦。你有冇識滑雪啊？你去過Japan玩嘅喎。我去過東北滑過一次。係咩？個籮柚燉晒啊！燉晒啊！咁 OK，咁我哋再睇翻啲內籠啊。咁其實衞生間呢啲都係差唔多啦，同大家睇開啲片就都係啦，有缺點啦，就冇壁龕位置咧，放嘢啊少咗啲啦。呢一間就大家唔想咁，即係冇咁多人住嘅情況下咧，可以做成衣帽間啦，或者係點樣都得。係書房都可以嘅。咁但係咧就會有一個缺點，有一樣嘢要同大家講下，佢呢一間房咧就對咗99方嘅呢一伙嘅露台位置，隱私性可能會爭啲。嚟翻呢邊嘅呢一個空間咧，佢就個飄窗台做得特別大喎。係啊，我都覺得好奇怪，係嘛？有90啦，去到90啊，80-90 cm 嘅呢一個飄窗台，咁只能就叫做床靠埋飄窗台去使用啦。但係佢又有景觀睇喎。係啊，佢俾到咁嘅景你。真係啲南灣首富佢買景嘅啫。景啦，同埋個地段咯。係啦。主人房嘅空間咧，就大家其實29樓嘅採光已經係唔可以話講唔得㗎啦，一定係得㗎啦，採光1樓嘅。冇錯，今日又係陰天。呢個點解咁光猛咧？就因為佢兩邊有窗，依家見到。依家見到係兩邊有窗。哇！呢個我睇起身真係都唔止90 cm。係啦。兩個房可以見到有一定嘅一個景觀啦。咁包括啦，我哋嘅呢一邊就因為做唔到衣櫃，而且呢一個窗咧，佢係俾對正99方嘅呢一個露台位。到時候呢一度design翻咧，就要做翻個訂製嘅衣櫃喺呢一個位置，咁鋪埋佢就要犧牲咗呢一個景觀啦。係啦，咁就可以保證到隱私。呢一個單位講真啦，幾錢咧？220零萬，即係底價嚇，即係叫做係一口價220零萬出口咁上下。咁因為以前買呢一個單位嘅話咧，就起碼要
貴過而家去到10到15萬左右啦。係啊，咁就29樓加埋佢哋景觀，下邊仲有一個係幾多樓啊？11樓， 11樓係咪？係啊， 11樓嘅話咧就價錢會平啲，咁就去到2字頭，啱好200 200萬以內啦。啊，啱好去到200度。係啊，咁就呢一個其實200萬純粹買呢個景，買呢個地段啊，唔知屏幕前嘅朋友咧覺得值唔值嘅啫。係啦，有啲人可能會覺得你200萬，你會揀邊度？我200萬睇餸食飯咯，其實我得200萬存款嘅話，咁我肯定唔會買呢度噶啦，係嘛？咁你話即係閒錢200萬可以買呢度嘅。OK，咁我哋再去睇下其他嘅積數。轉翻過嚟，我哋嘅一座602嘅單位，咁我哋而家喺16樓。冇錯，直接睇波，直接睇係啊，費事咁多廢話啊。佢99個方啊，今次就唔同啲，因為佢呢一邊咧會有一條咁嘅走廊位，又可以俾你利用翻，但係佢呢度有個電商嘅呢個閘位喺度啦。不過呢個走廊位自己可以擺鞋櫃啦 ，OK 嘅，冇問題，多咗啲地方用啊。99方咧，佢入門係有翻呢一個飄窗，係啦。咁呢度就鞋櫃，不過就細咗啲呢度。咁我哋如果唔用個飄窗，就可以加裝翻啦。係 OK 嘅。哇！不過呢個廁所有啲黑黑地喎，喂，聲明。咁咪正如黑廁咁講咯，暗廁咯，有窗嘅，黑廁係冇窗嘅。嗰個窗開咗好似都冇開咁啊。入嚟啦就廚房啦，廚房 U 型喎，不過佢99方單門雪櫃喎，聲味喎，好似係唔係好妥喎？差唔多啦，都係咁啦，雙開門都可以擺到嘅。係啊，不過上邊嗰個櫃嗰度會頂咗，唔得。係，都 OK 嘅，儲物空間又光線又猛，因為佢同個廳撈埋一齊嘅。係啦，呢度有一間房，呢間房哇唔得喎，對住個人哋個屎忽嗰度喎。傻豬嚟嘅，呢間房正常都係 book 㗎啦。咪做書房就得，或者做客房，呢度 book 唔到。我呢度 book 到嘅。book 㗎，梗係 book。我都話啦，呢一個戶型如果係我就 book。嚟，先我哋出嚟唔好鏡頭咧，鏡頭唔好入去啊。雖然是不用進房間啊，在門口拍就好了，咁樣睇唔清楚。咁我嗱雖然是往前面那裡走，對，將呢間房 book 咗佢，將個廳延伸出嚟就可以做個大橫廳，犧牲咗呢間房嘅空間佢。哇！咁咪好舒服，寫明係喎，3房喎，直接搞到大3房咪好奢侈。大3房啊，係啦，但係佢呢邊咧就哇好扯風喎，係咩？係喎，真係喎，好舒服啊！你講還講部摩啦。sorry。佢而家16樓就望正成個花園嘅一個景觀啦，但係佢靠馬路邊咧，此時此刻咧會有啲一開咗個窗咧，佢會有啲嘈啊，直情係嘈啊！即係呢啲點講咧？街邊太多人與車啊！呢啲係啊，咁有文化嘅歌詞都唱話，佢呢邊可以做到南北通。係啦，佢係雙騎樓嘅 design 嚟嘅，咁幫我哋封埋窗㗎啦，各位觀眾朋友。係窗唔係封埋窗，係窗，封埋窗。係。咁之前早期買嗰啲業主係冇幫到封窗嘅，咁呢個係幫我哋封埋嘅，幾好。就打開窗就即係好扯風嘅，扯風係扯風，不過就有啲嘈。係真係嘈㗎。一咗嘛，難怪佢話剩低呢個單位，而且仲係搞埋特價，搞埋特價幾錢啊？咁之前原價咧係去到260幾，接近270嘅，咁依家就250零萬到可以立低啦，平10萬蚊左右。係啦，如果係中意南灣首府呢一個屋苑嘅朋友咧，就呢兩個單位咧現成嘅，就唔使去等到2期嘅嗰啲，因為而家呢邊係1期嘅。哇！不過呢個房間有啲細喎 ，Sammy。不過都 OK 嘅，放個4尺床啦。係啦，睇花園嘅。都整體都係細細地下，呢啲房間嚟講就會有啲。呢間房仲細喎，好似仲細過啱先入門口嗰間喎。係咪啊？我哋打個窗睇下。喂喎，得，打個窗之後好鬼嘈。又係街邊太多人與車啊！係啊，好鬼嘈啊！千祈唔好打開窗啊！打開窗你瞓唔着覺。就套房呢個就整體睇咧，南灣首府
其實冇擺家私，好難欣賞到佢嘅美感出嚟，我覺得。係，但係佢呢啲膠標嚟講咧都 OK 嘅，即係中規中矩啦，唔算話好靚，但係都買得家私入得嚟。好難啊，Ivan！係啊，你知唔知難乜嘢？係佢有咁嘅景觀，有咁嘅地段，又有咁靚嘅花園，同埋佢嘅質素，呢幾樣嘢撈撈埋埋。但係我覺得佢嘅呢一個銀碼對比佢俾嘅呢一啲空間，俾嘅呢一啲戶型，我覺得我都好難揀。係啊，其實呢度價錢嚟講唔算平，係啊，亦唔算都話平唔算話好貴。但係弊就弊在佢係有咁嘅地段喺度咧，你知啦嘛？地段係啊，即係佢呢個 location 係真係靚仔嘅，翻關口真係7-8分鐘啫嘛。嗯，去華發商都直踩都係3分鐘。3到5分鐘咯，喺門口直接過去就係啦。但係就我而家睇完咗2個單位落嚟咧，俾到我嘅一啲感覺咧，好糾結嘅，真係糾結嘅，係嘛？你又真係有啲配套，所有嘢你都好靚，但係入翻嚟呢一邊咧就99個方咁樣去做，除非你真係要改啦，你4房嘅空間你去改3房或者改翻2房嘅空間啦，咁你就會舒適啲。嗯，不過改3房 OK 嘅啦，3房但係做大嘅廳就即係睇起身就會好睇啲，即係俾人感覺就咁我哋下一期咧持續更新我哋嘅大平層單位啦。咁我哋嘅細積嘅戶型啦，啱先睇咗76方、99方嘅。咁我哋下一期去分享個大面積嘅170平方嘅大平層，佢實際上咧就會比呢啲細嘅戶型咧會好靚仔得好多嘅。係啦。咁我哋敬請期待下一集，記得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，同埋俾個 like 我哋。咁我哋係營圖兄弟，個 like。好啊好啊好。我係 Samuel，佢我係係 Ivan，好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